退錢啊！係，退錢啊！我轉頭打電話俾你。 Hello 先生，有咩幫到你？你睇下咁大條痕，仲唔退錢？好啊，先生，等我一陣啊。先生，特價貨品不設退換。咁即係點啊不？如咁啦，我哋將佢拎翻去門市，我叫咧同事俾翻一個相同價值嘅貨品咧。我咧就唔等錢使嘅，呢啲咁嘅少少錢算得係啲咩啊？但係我同你講，呢啲咧就係我哋消費者嘅權益，難到咁喎，仲唔退？退貨咧真係做唔到啦。不過嗱，呢個咧係我哋公司嘅優惠券，俾你下次惠顧嘅時候咧可以使用。我頂你個肺！你一張 coupon 你想我算數？嗱，我話俾你聽，我唔會再幫襯你哋公司啊。總之咧，今日你一定要退錢，你唔退錢咧，我係唔會走嘅。先生，你冷靜啲先。我唔冷靜，我話俾你聽，你知唔知我搭咗幾耐車啊？你叫個最壞到時咧，唔知邊個經理同我講嘢，你等我一陣啊。快啲啊！呢度有位先生咧，想揾一個話得事嘅人。你好啊，先生，我就係話得事嗰個。阿妹妹啊，你嗰個嚟啊？你係咪撚我啫？我入咗嚟幾耐啊？你同我講啲咁嘢，我話俾你聽啊！你知唔知我一年幫你公司買幾多模型啊？你新嚟啊？幾耐啊？你都咁嘅粉腸，我以前冇老屁，我一腳印你落鑽石山地鐵站啊！你都咁嘅人渣398蚊，thank you。